講講翻啲啊，即係潛力股先嚇。咁如果係睺翻喺啲現水平去睺下啲咩股份嘅話啦，我覺得大家可以去睺下即係財險啦嚇。啊，點解可以留意只財險咧？你會對比翻起啊其他嘅做壽險嗰啲股份咧，一財險好明顯係浪住喺高位係好強嘅，佢冇點樣由高位跌翻落嚟。啊，主要由於即係佢做啲財產險啊，同埋係做車險係為主啦。而你內地要谷經濟嘅話，其實佢主力都係透過呢個刺激嗰個汽車銷售去做一個帶動嘛。所以你睇翻下半年，由於嗰個嘅汽車銷售個增長其實預期都維持住一個嘅比較嘅強勁嗰個嘅增長喺度啦。我相信其實嗰財險個業務都可以維持住一個唔錯嗰個表現喺度。啊，同埋你睇翻其實即係啲彭博預測啦，佢今年嗰個嘅盈利增長都可以維持翻佢即係16% 左右嘅一個嘅唔錯嘅增長水平，所以如果你真係想去喺睺下揾翻啲相對前景又應該都係明朗啦嚇，股價又相對上硬淨嘅股份嘅話，可以睺翻只財險啦嚇。啊，但係喺入市策略方面咧，都建議真係可以分翻開兩三注去做。啊，第一注可以在$8樓上呢啲咩附近啦，即係自己去買啦。第二注就話睺下去，即係如果假如即係大市向下，即係失啊，即係2021-2025呢啲咩位啦，有啲深度啲調整的話，我相信其實即係財險都難免都要即係整固少少嘅。咁啊，可以即係喺低位，可能睇下7.5啊，或附近或者係再低少少嘅水平咧，咁就吸第二注。我覺得反而是一個機會嚟㗎。如果呢只股係有機會，即係可以即係調整翻深少少嘅，咁啊再第三注嘅話咧，要等佢回穩翻向上翻嘅時候咧，咁先至再吸納啦嚇。咁啊向上嘅話，我覺得就睇翻初步嘅目標啦，睇翻9.5-10嘅呢個水平先啦嚇。向下去萬一就真係咁弱啦，咁啊去再測翻即係$7啊，甚至乎。即係你4-5月嘅低位，即係挨住6.9啦，呢咁水平啦，你先至去離場，去再觀望下到時嗰個嘅情況咧。即係我相信，其實如果佢連呢個位都失嘅話，就唔單止係即係股嘅問題啦，可能即係經濟嗰方面市場對於嗰個憂慮會比較大啲擔心嗱。咁啊，可以現水平現階段嚟講啦，可以留意一下只財險啦。